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到嚟我嘅 channel 啊，我係嘉森啊。咁今日我哋同大家分享啲咩呢？分享就係呢個 Tinker Construct Mod 裏邊嘅bouncy pad。呢個 bouncy pad 呢，就係、用呢個嘅 slime channel 盒噶啦。可以睇一睇下 slime channel 啦。slime channel 就係用一大堆嘅 slime 波，再加埋紅石呢，就可以合到出嚟噶啦。好，咁即係其實佢係 slime 波再加 slime 波啫，好簡單嘅啫。好，咁樣咧，我就起咗幾個呢、個嘅model 喺度噶啦。嗱呢個啦，呢、個就係全怪嘅。全怪其實呢個全怪有得全人都得嘅。我唔記得教咗 peaceful 添。OK，creeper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呢隻 creeper 喺咁度轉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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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跟住有好多煙喺度轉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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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唔係呢個唔關事。咁原理一樣嘅啫，全部都一樣噶啦，都係呢個 bouncy pad 啫。嗱呢邊呢個係人嘅傳輸帶啦，同埋呢邊物品傳輸帶，呢邊係全人嘅傳輸帶嚟啦。咁向左邊，sorry 啊。好呢邊彈佢，咁就掂當，係咪好方便先？嗱呢邊啦，物品傳輸帶，嗱我掉呢個出去，呢個掉晒出去。跟住我哋過去呢邊呢個箱，嗱擺咗啲漏袋喺度啦。我哋過呢個箱睇下有咩先。嗱，其實玻璃出嚟嘅，啱啱咁掉，因為我自己做咗個 test 咧係成功嘅，咁我就嚟多次呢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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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俾埋呢個你。其實我呢個效果係咩咧？呢個係力量效果，呢個力量效果仲係要見唔見到啊？呢個 given 呢度 ID 255，所以其實我係一拳超人，哈哈。咁我哋呢度咧就可以睇得翻，嗱呢度啲嘢就齊晒噶啦。2啦，其他呢度就都唔攞啦。睇下呢隻 creeper 玩得幾開心。好，咁你呢邊咧，我哋有一個稍微長少少嘅物品傳輸帶啦。唔係物品傳輸帶，係人嘅傳輸帶。好煩啊！啲小係冇。好，嗱呢度啦，咁樣我就呢邊就鋪翻去咁樣啦。嗱呢個就係一個來回嘅，一去嗰邊兜過嚟一回，OK 咁樣啦。呢邊就咁樣都得嘅。其實你可以間開嘅，間開會點講咧？會方便啲咯，會安全，會稍為安全啲，係啊。咁其實呢邊我想鋪翻啲玻璃嘅，因為我起嗰下咧，我預咗啲位出嚟，咁就鋪翻佢，校翻光少少先。嗱，其實咧平地咧，我係覺得夠 peaceful 會好啲嘅。OK，睇下先，係咪？啱。好，嗱呢邊去啦，回啦，去啦。嗱，其實佢有個 bug 嘅，你喺中間行，喂唔好咁好嘛。嗱，你喺中間行咧，撳住 shift 掣咧，你就可以好慢咁行過去噶啦。嗱，你會見到喺度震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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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其實唔係我人震噶，我係撳咗前掣，嗱我係撳咗行緊中間呢度啦，行中間呢度咧，佢就會自己喺度彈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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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過我行到呢度咧，見唔見到啊？嗱呢度呢粒嘢好危險，拆咗佢，擺翻正，擺翻正呢度，good job。咁我可以喺呢邊慢慢行過嚟。如果你想快嘅話咧，就咁，就喺呢邊行翻過嚟都得。好，咁我如果將呢度鋪翻佢咧，其實呢個係可以整到呢個咧其實係一個物品傳輸帶嚟嘅本身。但係咧，我發覺咧，原來咧佢呢個半磚咧係點講啊？呢度留翻一格俾佢嘅，呢度淨得一格嘅啫。咁咧
呢個其實半磚嚟㗎啦，大家都可以見到呢個半磚嚟㗎啦。我都唔知其實我唔知個半磚啦定咩嚟嘅已經。佢當佢半磚啦，但係咧你個人咧行埋去咧，佢就會俾你攝咗落去。呢邊呢架就頂住佢。佢本身呢個 bouncy pad 咧，其實佢顧名思義咧係可以咁跳跳跳跳跳跳跳嘅。係啦，我就係咁樣彈下彈下彈下彈到好遠啦。咁我就初初諗到呢個嗰下，咦 bouncy pad 喎，可以跳嘅喎。咦咁我就即刻就攞嚟玩下，試下得唔得啦？點知俾我成功咗，係咪幾方便？嗱，仲可以轉 channel，你轉得快嘅就轉得到啦，係咪先？呢個所以我覺得，如果有啲觀眾佢係玩開 Tinker Construct 嘅話咧，可能已經發現咗添啦，都唔定啊。但係呢個咧係可以介紹俾新手玩下嘅呢個 Tinker Construct 裏邊嘅 Bouncy Pad 嘅傳送帶。咁我就喺度介紹俾大家。咁呢段片就嚟到呢度先啦。咁啊，多謝大家收睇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